大家好，我係蛇王。老細叫我拍條片嚟宣傳牙科。吓？宣傳牙科？我大佬，牙科有咩好宣傳啊？但係身為一位優秀嘅員工，我深知完成工作就係我嘅責任，所以我決定用盡全力去敷衍下佢。呢個我哋牙科啦，金剛牙廣場啦，就喺隔離啫嘛。呢個係我哋門口，呢個係我哋室內情況啦，每日都有消毒啦，好乾淨啦。呢個係我哋同事黃姑娘啦，雖然大我10幾歲啦，但望過去都好似18歲咁啦。呢個係我哋馬姑娘啦，做事又認真啦，人又靚女啦，口罩都遮唔住佢火熱嘅眼神啦。馬姑娘有冇男朋友啊？呢個係我哋溫醫生啦，人又靚女啦，整牙又整得好啦，人又溫柔啦，同我一齊等住收工啦。求其應付下就得啦，早啲拍完早啲收工。相信老細一定非常滿意今次嘅作品，走得快好世界，醫完肚先有力工作，慢慢震佢，慢慢嘆佢，大家先食。